所以我自己嘅經驗就係，要養狗嘅朋友，你真係要三思，好似結婚你要結婚一場咁樣嚴重諗清楚，你先至好落呢個決定。Hello Beauty Exchange 嘅朋友你好，我係黃子華。我覺得其實狗就係同細路仔一樣。甚至乎比細路仔更細路仔嘅嬰兒一樣，即係佢係永遠，無論呢隻狗幾大隻咧，其實佢都嚟嚟去係喺個幾歲嗰個咁嘅心態裏面。咁你要覺得自己能夠永遠對住個嬰兒咁樣咯，即係當你有一日要求佢，喂，你搵食啊大佬，我養咗你咁多年，做啲嘢，咁你就已經係唔適合噶啦，或者即係佢永遠只係一隻狗嚟。你永遠要有咁樣嘅，即係望住佢望佢嘅嬰兒，你可以覺得真係可愛啦。咁你就有資格養一隻狗。即係 anytime 你覺得隻狗會引起你有憤怒啊，或者你猛整啊，或者咩咧？呢一啲咧，你就要好留意咯。你要提醒翻自己，佢係一個嬰兒。咁所以我覺得對自己嚟講都係一個 education 嚟嘅，養一隻狗係即係不停有個 BB 喺度咯。咁你又會知道，即係 better behave， 即係自己 better behave，be patient，be loving 咁樣。我諗大家即係我哋有嗰種叫做咩購物慾啊，好多時候即係狗咧，我哋都當佢係一種嘅好似買個袋啊，買條巾啊咁樣樣。但係唔記得咗嘅狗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複雜。其實我哋所謂，其實佢好多感情嘅。好多性格係一個生命嚟嘅，即係佢係可以為你帶嚟好大歡樂，亦都可以為你帶嚟好大悲傷。譬如我屋企嘅狗啊過咗身嘅嗰陣時咧，我屋企人都好難過，即係但係佢亦都可以帶俾你好大歡樂。但係如果你係抱住當佢係買一個死物翻嚟咁咧，你多數係會大家都唔高興，然後你養一陣你就掉咗佢，跟住佢就會被將佢人道毀滅。你不如買隻豬食咗佢算啦。